單價7000幾蚊，算唔算執漏呢？今日咧，我哋要睇嘅咧就係呢一個啦，雅居樂御龍山天禧嘅呢一個小區哦。首先咧，我哋見到啦，佢喺陽台望翻出去嘅景觀咧，係睇翻我哋全個小區嘅一個園林景觀啦、泳池景以及呢邊嘅一個水景嘅。遠景嘅話咧，係睇翻我哋呢邊高爾夫球場嘅一個景觀啦，亦都係好相當開揚嘅，完全冇遮擋。跟住咧，我哋睇翻我哋室內嘅一個戶型啦。好啦，依家咧我哋睇翻呢套房嘅一個戶型哦，佢係190平方哦，可以做到3個套房嘅。咁我哋睇翻大廳嘅一個空間咧係南北對流，有50個平方嘅。咁呢邊過嚟咧就係入戶門嘅位，兩梯兩火，而且咧佢嘅玄關位咧放埋鞋櫃都 OK 嘅。第一間套房嘅位置咧，亦都係往東南朝向啦。衛生間嘅缺點咧就係冇窗嘅呢個戶型哦。咁望翻出去咧，景觀亦都係同我哋開頭嘅一個視頻係一模一樣嘅。餐廳位咧亦都係比較寬闊嘅。咁後期咧就睇翻你自己用嚟做乜啦。廚房嘅空間咧就唔會好大，目前係得個7-8個平方到嘅啫。可以嘅話咧，後期咧亦都可以擴展翻出嚟我哋陽台呢邊嘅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北邊嘅一個露台啦。望翻出嘅景觀咧，亦都冇乜遮擋啦，因為佢哋呢邊咧係望翻我哋星耀呢邊嘅。咁呢邊咧可以用嚟做抗翻衝嘅廚房以及做工人房都得嘅。咁呢邊過嚟嘅空間咧就係一個全贈送喎，可以揼開佢，亦都可以留翻佢用嚟做個雜物房都係 OK 嘅。咁對面呢邊嘅話咧，就係仲有2間套房啦。第一間朝北嘅一個套房咧，採光面咧亦都係相當之寬闊嘅，做到整牆都係一個採光啦，係帶咗個套間嘅。咁對面咧就係我哋主人房空間啦。主人房嘅空間咧就多咗個步入式嘅衣帽間啦，包括咧我哋衛生間嘅空間咧亦都係相當之大嘅，達到8個平方喎。咁主人房嘅使用空間咧就得25個平方啦，比較實用啲嘅。而且咧東南朝向嘅話咧，呢個位咧望翻個天咧，藍天白雲，相當之靚。咁呢套房嘅話咧，業主開價單價係7000零蚊，而且咧喺我哋雅居樂天禧呢個高端小區嚟講咧，亦都係比較筍嘅。至於你覺得呢個單位算唔算筍盤咧？值得過嚟揾我去睇下嘅。